休息之後咧，不如我哋又繼續翻啦。咁頭先咧第一二部分咧，我哋都即係傾咗好多啦。咁好似可能喺柏基身上，我哋就知道啊，可能我哋會有一啲嘅迷思嘅。可能呢個福音咧就係要嚟即係去解放我哋喺呢個迷思當中咧去解放我哋嘅。可能我哋都喺一康身上咧，即係都了解到啊，原來咧去傳福音就真係唔係話你講幾多，可能你真係要喺呢個傳福音嘅過程當中，你係點樣去將呢個福音體現出嚟俾其他人，或者係喺你自己身上咧去感受到呢個福音。又或者係即係古斌啦，咁佢都頭先就講咗好多，即係即係對一啲嘅福音工作嘅一個少少嘅即係睇法，少少嘅甚至係一個反思、一個批判咁樣。咁咧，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嘅即係面對緊嘅福音工作嘅一啲嘅現況嚟嘅。咁不如我哋又轉落第三部分去講下即究竟我哋係點樣去回應呢啲嘅現況咁樣嘅。咁咧，譬如即係一開始咧，我哋都有同三位咧提過你哋自己嘅創作啦，你哋所做緊嘅福音工作。咁其實都想問下咧，你所做緊嘅嗰啲嘅福音工作咧，其實有多少咧係回應緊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嘅嗰個現況嘅咧？果然係個 loop 嚟嘅。即係點樣？即係有幾多去回應緊個方嘅狀況咧？即係我都即係基督書有啊嘛。咁我哋不如讀下聖經好嘛？呢個咧就係邊度嚟？以提摩太後書2章8節。你要紀念耶穌基督，乃係大衛嘅後裔。佢從死裏復活，正合乎我所傳嘅福音。同一次你要紀念耶穌基督，乃是大衛嘅後裔。佢從死裏復活，正合乎我所傳嘅福音。其實係一個好奇特嘅一個經文嚟嘅。即係咧，你諗一諗咧，就係呢個就係我即係合乎我所傳俾你嘅福音。即係保羅同提摩太，呢個就係好合乎我所傳俾你嘅福音。咁我哋傳福音嘅內容頭先講嗰啲啦，係咪？咁破迷思係講嗰啲啦。咁喺即係保羅同即係提摩太之間，佢要講嗰個係乜嘢嚟嘅咧？我哋可能咧就成日淨係講從死裏復活，係咪？淨係死裏復活叫做都係嘅。譬如頭先即係阿管提到話，即係我哋最驚係咩？驚死啊嘛！即係但係咧，你信嘅耶穌基督咧，佢係從死裏復活嘅主，然後咧你就連接住一個生命唔再去被死亡去控制嘅嗰件事入面。咁大衛嘅後裔係乜嘢咧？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諗過咩叫大衛？即係有人咧就 argue 咧，佢話啊咁即係佢都係亞伯拉罕後裔啊。咁點解你特別提到係大衛嘅後裔咧？大衛係邊個咧？即係大衛咧，你諗一諗咧，佢係皇帝啊嘛，係個國家嘅起點，係咪？即係當然之前仲有咩啦？咁但係佢係最輝煌嘅時候喎，係咪？但係你諗下耶穌或者喺保羅嘅場景裏面，佢嘅國家係點啊？嗰個政治嘅狀態係點啊？冇出路喎！當時嗰一刻係會死亡嘅力量去籠罩住，冇出路喎。換言之就係咧，其實佢呢一個嘅，即係你要想像一件事，你要想像死亡唔係你最終嘅轄制。我哋一般傳緊福音係咪？你要想像呢個政治狀況，亦都唔係佢嘅權力，唔係我哋最終嘅轄制。我前幾日咧就去咗一間教會，即係我禮拜跟住去個朋友間教會嗰度講咗一次，即係講公義、憐憫、政治嗰啲咁嘢。咁咧我就出咗一篇，即係出個 PowerPoint 裏面咧有一張圖嘅。嗰張圖咧係一張風景相嚟嘅。嗰張風景相咧就係一個內地人咧，佢就喺即係行過嘅時候咧就教啲人點樣行路。咁係佐敦嘅。咁佢話咧嗱，你睇唔睇到嗰度咧有好大隻字寫住耶穌是主啊咁樣。你認到邊個位係咪？柯士甸道啦，柯士甸站嗰度啦咁樣，係啊，好勁噶啦咁樣。咁咧有一次咧，我就同啲同事喺度即係傾偈講起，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做啲好快閃嘅行動咧？即係咧，譬如而家咪好中意投射啲光咧喺人哋嗰啲
喺嗰啲鍋嗰度嘅，即係上面有句字眼嘅。我哋可唔可以喺隔離寫住耶穌是主隔離，所以即係乜乜黨不是主咧？係咪啊？我哋可唔可以即係李乜成不是主咧？即係你隔離可以寫翻句續寫嘅喎。呢一個咁大嘅喺香港嘅勢力喺我哋嘅眼前，我哋要紀念耶穌基督係大衛嘅後裔。你明唔明白嗰個 power 喺邊啊？即係當嗱，今朝早咧，我都睇過明報一篇文，都好得意嘅。佢用但以理咧嚟去講即係咧，我哋要揣摩即係皇帝嘅心意。即係咧即係而家個皇帝咧就叫大家咧即係要求呢個即係夾住中心，即係夾住中間人咧就要愛呢個即係黨咁樣，愛呢個國家。咁所以咧，咁咧就個心意咧就係愛啊嘛。咁但係咧，你就搞和晒，即係咧以為咧交咗個任務俾我咧，我就係咁強推咧就會愛啦咁樣。佢話你摸下即係個皇帝嘅心意，咁以至到咧你先知道咧真正要做嘅唔係強推咁樣。嗱，咁呢個咧喺對某一啲人嚟講好聽得入耳嘅，其實即係入耳嘅意思就係咧，即係嗰啲真係當呢一個係皇帝嘅。但係我諗緊佢同一時間咧就喺度灌輸緊一件事俾大家聽，呢個真係皇帝。耶穌是主咧，係另一個宣告嚟嘅。呢個係合乎我所俾你嘅福音。傳福音嘅時候，即係我哋傳嘅內容係乜嘢咧？嗱，呢個咧我諗係要再想像到底我哋嘅真正主人係邊個？我哋要再想像死亡係咪對我哋有咁大嘅轄制？地上權力係咪有咁樣？呢個要我哋重新想像一下福音可以係乜嘢嘅？係咪啊？我哋要翻返去聖經裏面讀神讀好啲，OK？嗱，翻去個聖經裏面咧，其實係關於我哋嘅生命嘅根源喺邊。原本係啲乜嘢內容咧？嗱，今日咧嗰個我諗我哋喺度分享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不斷咁樣拉扯大家去諗一件事，就係即係福音係乜嘢？係咪啊？其實唔單止福音係乜嘢㗎，平安係乜嘢？舒服咯。係咪啊？係咪真嘅？喜樂係乜嘢？乜嘢叫做即係上帝去救我哋嘅時候咧，即係當我哋滿口喜笑、滿舌歡呼嘅時候，就俾人見證到耶和華為我哋做大事，係咪啊？但係咪自嗨咧？即係自己好開心啊咁樣，就耶和華為我哋做咗大事咧？唔係，啲音響為我哋做大事啫嘛，係咪啊？係音響為我哋做大事，所以我哋喜樂咁樣，唔係咯？你睇翻佢經文，唔係講緊嗰啲嘢啊嘛。當時都冇咁嘅音響啦，係咪？即係因為我哋係等待好耐，被壓制，好多人用好多唔好嘅説話嚟話我哋，你哋信埋啲咁嘅上帝，喺呢個咁嘅時勢裏面，你哋個國家去咗邊咧？國家都冇埋啦，你仲信咩咧？然後喺咁樣嘅狀態之下，上帝拯救我哋，然後喺咁樣嘅狀態之下，我哋真係吐氣揚眉，咁嘅喜樂啊嘛！喜樂係咁樣噶嘛，即係你好多嘅關鍵字，你要翻去你個 root 嗰度。radical 個字咧，我哋好激啊！激嘅原因唔係因為我哋嗰個動作好激，係因為我哋翻去真係問嗰個真正嗰個意思嘅時候咧，我哋嗰個説話咧一定係對當時而家呢一班嘅人鋪陳出嚟嘅嗰個世界咧。係一個好激動嘅，同佢反轉咗嗰件事，因為我哋由個底嗰度反翻出嚟，乜嘢先係嗰個原本嘅意思？3個字嘅，呢個咧係我哋國旗顛覆分子咧，就用嗰個3個字 radical reimagination for 咩咧 rejuvenation。我哋係 rejuvenation，即係死過翻生，即係重生。香港而家呢個狀態咧係接近死dying。係咪？即係你諗下嗰個狀況咧，係去到不斷要求對話，然後連戲都唔使同你做，聽都唔使同你聽。當你即係我唔知大家個感覺係點，即係可能正統，大家可能都係要去睇下嘅。唔係去唔一定係話你即係就等於支持咩，即係唔一定要咁樣去諗。
你首先要去諗就係佢哋發生緊啲咩事咧？媒體係講咗某一個故事某一邊，唔同嘅媒體都講咗某一面。你要去到你同人哋傾下偈咯，你認同佢傾偈，唔認同佢都可以傾偈，係咪？你傾咗偈，你先至知道件事情係乜嘢咯，係咪？咁所以即係我諗嗰個中間咧，你要知道個痛苦喺邊度，然後你先至講重生係點樣開始啊，係咪？咁我諗呢個咁大致上我哋嚟緊想做緊嘅方式咧，其實都係咁樣嘅，即係我哋會繼續去問根源係乜嘢，我哋會去想像有啲咩新嘅可能性，我哋會去問到底我哋點樣先至可以死過翻生，咁大致上。